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use， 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曝光。曝光呢個題目咧，亦都係喺我以前咧分享過無數次嘅。但係一直以嚟咧，不斷上堂嘅時候，好多同學都會提出一個問題。呢個問題而我一直都覺得係唔知道點答你嘅，就係我張相咁樣夠唔夠光啊？我咁樣係咪光得滯啊？我咁樣係唔係暗得滯啊？大家有冇呢一啲問題呢？攝影嘅新手又或者叫做用閃光燈，特別強調啊，用閃光燈好多時咧，佢哋係唔知道自己咁樣夠光定係咁樣唔夠光呢？我唯一嘅答案咧就係你一定係影得太少啦。影得太少嘅意思係你用呢一部相機去影，影完之後喺電腦度睇呢個過程，你做得太少。因為可以肯定嘅咧，就係你部相機嗰個 screen show 出嚟嗰個畫面咧，其實係不盡正確嘅。其實係答你唔到嘅。有啲 screen 咧係偏光嘅，有啲偏暗嘅，有啲咧就會偏紅嘅，有啲係偏藍嘅。咁望落去點解藍藍地，好似啲 white balance 唔啱咁。嗱，呢一啲嘢咧，其實係我冇辦法控制，你其實都冇辦法控制。但係你可以做嘅就係你適應佢，了解佢。冇錯，其實你就係當呢一啲係佢嘅個性，係佢嘅性格。你要了解你部機嘅特性、性格。有啲相機影咗出嚟，喺個 screen 度睇，明明暗咗嘅，但係落咗電腦睇又啱嘅。有啲係相反。明明影出嚟，好似爆咗喎，係啦，喺呢度睇又啱喎。有啲咧就係明明喺呢個 screen 度睇係，個曝光應該啱㗎，但係翻親電腦睇都係暗咗嘅，其實係好平常。只可以講你唔了解你部機嘅個性特性，你影多啲自然就會明白，即係影出嚟好似光咗啲喎，啱㗎啦。我知道佢特性係咁，我翻到電腦就啱㗎啦，咁咪得咯。其實係咁簡單嘅啫。有啲朋友咧就會問，咁我哋睇 histogram 得唔得嘅咧？有啲朋友咧就會誤以為覺得咧，我哋睇呢個 histogram 就可以講到俾我哋聽，你個曝光正確定唔正確㗎啦。其實坦白講咧，真係一半一半嘅啫。喺某啲相可以講到俾你聽嘅個答案。咁但係咧，我可以肯定，大部分情況之下，你淨係睇呢個 histogram 咧，其實係俾唔到啲咩答案你嘅啫。即係尤其是我哋影人像啦，佢曝光正確定唔正確啦。其實唔好講係咪影人像，我覺得影乜嘢都係。咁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樣嘢。好多時咧，攝影嘅新手又或者唔好講係咪新手啦，只要你對呢一樣嘢嗰個了解唔夠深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自然向咗呢一啲無厘頭嘅方向去諗。大家首先就會諗咗揾咩方法，揾咩方法，甚至係揾咩工具，揾咩工具可以令到你white balance準啲啦，令到你曝光準啲啦。全部都好似要揾工具，又或者憑一啲乜嘢嘅技巧去做，從來都冇諗過自身嘅問題，就係我用我嘅感官感受去判斷啱定唔啱，好定唔好。呢一度咧有個 screen， 我就準備咗幾張相，簡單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呢一張相咧都係一個工作坊，一個影黑白嘅工作坊，都幾年前㗎啦。咁一張示範嘅作品，我自己都中意嘅。咁但係我想分享嘅咧就係，大家望到呢個畫面，呢一個背景望落去都係一個好純正嘅一個灰色咁樣。咁我咪用灰色背景紙啊？我係咪係咯木板啊？定係乜嘢咧？其實唔係，係一幅白色嘅牆，係一幅白色嘅牆，係我公司嘅一埲牆。如果我埲牆係白色，大家應該 suppose 我影出嚟埲牆應該白色先啱嘅。咁但係點解影咗出嚟會灰色嘅？你曝光正確又好，你曝光 over 都好啦，其實佢都係白㗎啦。如果100% 曝光正確就係白色嘅話咧，咁灰色係咪曝光唔正確啦？
佢出現唔到白色㗎嘛？佢出現唔到白色，係咪即係影暗咗啊？其實好容易理解嘅啫喎。我哋影暗咗，其實即係冇咁光。如果我哋用白、灰、黑嚟形容嘅話，白唔夠光嘅時候就係灰，嚴重唔夠光嘅時候就係黑。OK， 咁呢個過程就梗係唔係得3個階段咁簡單啦。灰色係佔最大部分嘅。OK， 我哋100%叫做全白，又或者叫做全黑咁樣啦。咁中間全部都係灰色，所以呢個灰色係好廣闊嘅。而任何嘅嘢都可以移動佢嘅灰階。OK， 尤其是我哋喺黑白攝影裏邊，我哋一定要喺彩色入邊睇到佢嘅灰階。OK， 咁我哋用黑白嘅牆咁啊最容易啦，黑白灰係咪？咁呢埲牆 suppose 就當佢係白色，只要我影嘅時候唔正確曝光，影暗咗。咩叫影暗咗呢？我而家當我5.6光圈，我就可以呈現到呢埲白色嘅牆噶啦。咁我可以試下影8光圈，影11光圈，咁呢埲牆咪會黑咗咯，係嘛？咁即係話要產生灰色，並唔係需要正確曝光，我亦都唔係一定需要一張灰色嘅背景紙。因為灰色背景紙都有好多唔同層次嘅灰啦，你屋企我相信又或者 studio 都好啦，都唔會乜嘢層次嘅灰都有晒啩，係咪？咁所以好多時咧，我哋都要靠呢一個曝光唔正確，去達到我哋想要嗰個灰階。相反嚟講，你可以用第二個方向去諗，如果我而家屋企又或者 studio 呢一埲牆都真係灰色嘅，即係原本已經係灰色。可能比呢個深少少，我可唔可以影到呢一個色呢？即係呢個灰階係可以嘅喎。你亦都係曝光唔正確，你將呢一個本身嗰個灰呢 over，即係影光啲，佢就會達至更加淺嘅呢個灰。texture 另計啊，因為呢，如果你嗰張背景紙係充滿 texture 嘅灰色。但係如果你將佢影過曝嘅話咧，啲 texture 浮晒出嚟，可能會唔靚嘅，即係好似起渣咁樣。嗰啲另計講緊一埲好純正、一埲灰色嘅牆，你將佢 over，即係叫做曝光過度，可能20%，佢已經變咗一個淺啲嘅灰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從來我哋唔會成日諗咩叫曝光正確啊？邊個用曝光正確？你想個效果係點？而呢個結果達到，呢個咪曝光正確咯。好似我呢張相咁，白色牆係呢個背景，我就係簡單啲去諗，影暗啲啫，影暗啲，唔夠光就會暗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將佢影暗啲，跟住再慢慢再睇下，咦，個女仔咧好似剪影咁黑喎，而家點樣可以達到嗰個對比去到咁大咧？首先，佢個身一定要着深色嘅衫，唔好理係咪一定要純黑，好深嘅藍色都得嘅。咁坦白講啦，如果大家又有睇過我以前嘅影片啊，即係尋找呢個最黑嘅黑體嗰啲影片咧，你要知道，其實一般我哋呢啲黑色衫係咪黑啊？光照咗落去都睇到嘢嘅。當然，其實黑都有好多層次啊，唔夠光自然黑，佢本身黑。但係又更加唔夠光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更黑。所以喺呢張相裏邊咧，其實係唔夠光，加上更加唔夠光，就會達到一個類似剪影嘅感覺出嚟啦。即係話係一個 double 唔夠光，呢個唔夠光，呢個唔夠光。跟住再加上，咦？點解塊面唔夠光？啱啊，補咗閃光燈。所以其實好難講乜嘢叫做夠同唔夠。因為你唔知道你想影乜，你個腦喺影相之前根本冇產生過任何嘅影像，亦都冇一個前後曝光嗰個概念。OK， 嗱，另外一樣嘢咧，可能就即係講得再又複雜多少少，但係其實成日都提㗎啦，就係 inverse square law 平方反比。我哋隨住距離光嘅遞減，其實亦都可以達到你個背景係會 under 嘅。
所以嗱，呢一樣嘢咧，我唔打算喺呢一集嗰度講啊。大家如果有興趣知道 Inverse Square Law 咧，睇翻我再之前影片，應該示範得非常詳細噶啦。OK， 咁今日淨係想講俾大家聽，大家一定要有一個概念思維嘅，唔好再成日諗到底啱定唔啱，啱定唔啱。呢個畫面係咪你中意？係中意就夠噶啦。如果大家真係覺得睇住呢個 histogram 就係即係完全知道個曝光正唔正確嘅話咧，咁啊真係大件事噶啦。雖然咧呢個好似中間有一個灰啊，所謂嘅中灰咧，根本都唔係一個中灰度啦。咁呢個灰到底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即係 Capture One 有度好啊。你見我 mouse over 咧，佢已經講咗俾你聽咧，呢個灰色其實係喺邊一度嚟。你見成個 histogram 入邊咧，佔得最大嘅範圍就係喺呢一個灰。咁即係話呢一個灰色地咧，完全就係接近喺4同5嘅松裏邊。咁呢啲咧實黑嘅位咧，即係望落去好實黑啦嚇。咁啊，但係咧呢個黑色咧，其實係都唔係盡全黑嘅。咁啊，但係係唔係都好啦，唔緊要啦，唔係最重要嘅嘢。因為喺呢張相入邊，唔係淨係得黑同埋灰啊嘛，係有淺灰噶嘛。咁呢個人嗰個樣嗰度咧，係一啲好淺嘅灰嚟嘅喎。你睇下我盡可能咧 mouse over 到去即係比較光嘅位置咧，你見其實佢都冇走到去8、9，甚至去到死白嘅位。喺呢張相入邊根本成張都係 under 嘅，成張都係 under 嘅，包括佢個面嗰個位。人面係有個皮膚嘅色，我哋本身係叫做黃皮膚嘅人啦，並唔係話好白。就算係好白嘅人都唔會影到佢好白。大概會即係叫曝光正確。即係如果我哋個面曝光正確，好似而家你望到我，當我面曝光正確，佢個面曝光正確，大概會喺邊一個松入邊咧？大概喺6、7、8、6、7、8都可以嘅，因為唔同嘅膚色嘅人咧，需要嗰個範圍係有啲唔一樣。但係可以肯定嘅就係，如果個面曝光正確嘅話咧，大概喺呢個松裏邊6、7、8。咁你咪當7係一個標準，當嘅啫，你當係啊，夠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純粹睇呢個 histogram，你睇到個松7有啲咩嘢喺度咩？你睇唔到嘅。其實即係我個 histogram 已經放到咁大啊，你都睇唔到。因為呢個 histogram 其實講俾你聽，你成張相入邊啊，嗰啲 pixels 佔嘅 percentage 係佔幾多嘅啫。所以話你齋睇 histogram，你係冇辦法完全知道到底你嗰張相叫做啱定唔啱嘅，係冇呢回事嘅。其實 OK， 咁當然喺某一啲相比較容易睇嘅，咁你咪睇到咯，叫做 OK。咁但係咧個腦唔好再去諗住揾乜嘢方法，揾乜嘢工具可以令到你曝光正確啊，又或者係學咗某啲辦法啦，你嘅曝光就一定係最理想嘅、最好嘅完美曝光。坦白講喺我嘅心裏邊咧，係冇呢一樣嘢嘅，根本冇呢一樣嘢。OK， 咁啊，尤其是好似呢張相咁啊，成張都 under 嘅。下一張其實 exactly 都係一模一樣嘅，因為好多時咧我都會比較中意影一啲黑白嘅光影，都會有好多暗位嘅。但係你睇一啲暗位，其實好多都唔會係去到死黑嘅位嘅。OK，contrast 去得大唔一定高光就要好光。黑位一定要死黑，冇絕對嘅，當然可以死黑啦，冇所謂嘅。其實，因為最緊要就係你覺得好睇就得啦，你中意嗰個感覺就得啦。我哋一樣啦，睇下呢一張相嘅呢一啲高光位啊，所謂高光位啊 highlights 嘅位啦，其實最多都係呢一帶，係嘛？咁因為喺呢一帶嘅個區嘅6、7、8呢一啲位置嘅時候咧，喺人物嘅皮膚咧都算係一個叫做準確曝光，叫正確曝光。你可以偏低暗啲，又可以偏光多少少，視乎你張相嘅味道而定。OK， 好，我哋試下睇下彩色，都係同一輯相。今次咧仲打埋一個藍色嘅即係 colour gel 係嘛，即係一個叫做顏色嘅對比啦，叫做有一個黑白，大家就比較容易睇得到黑白灰。咁但係如果彩色嘅話，呢張相望落去，哇！呢個 histogram 仲搞笑，所有嘢逼晒去左邊。而家咧 RGB 咧就係咁嘅樣嘅 Luma 咧就簡單講一個灰階咯，灰調咯。咁即係話純粹睇灰調嘅話咧，個 curve 係咁嘅樣嘅。我哋再睇紅色嘅 channel 啦，綠色、藍色。咁我哋睇邊一個都好啦。
你會發覺紅色佔嘅範圍比較多，因為咧成張相個 background 咧紅啦，同埋咧個皮膚咧都係比較傾向暖色，即係紅橙黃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啲咧都係成張相主色嚟嘅。藍色咧就存在喺局部嘅陰影裏面。呢個應該係成個畫面啊最黑嘅位啊，就係個頭髮嘅位啦。我哋試下睇紅色嘅範圍，其實呢個紅咧都係一個好暗、好暗、好暗嘅紅。OK， 最高光嘅位大概喺手嘅呢個位啦，係咪一樣啊？一樣嘅意思咧，就係想講俾大家聽，人物曝光正確咧，一般大概都會係喺呢個範圍裡面嘅。OK， 我哋試下睇皮膚嘅 mid-tone 嘅位置，啱唔啱啊？即係佢係高光啦，呢一邊係比較叫做光少少嘅 shadow 啊，因為咧 shadow 唔一定係代表要去到好黑嘅先叫 shadow。OK， 我俾咗個藍色咧就唔代表呢一個位係真係最黑嘅位嚟嘅。OK， 因為成個位根本就係叫做個曝光唔係爭好遠嘅啫，只不過用顏色去區分，所以咧顏色係好多時係會令到你有錯覺，佢係暗咗好多。OK， 咁所以實質上咧，成個人嗰個叫做曝光咧，都係喺大概喺 mid-tone 嘅呢一啲範圍。所以我哋咧平時調色調相好少會無端端成日去喐個 mid-tone 嘅。個 mid-tone 你一調唔好，其實係破壞晒你成張相。其實基本上 mid-tone 好難調得好嘅，坦白講 ，mid-tone 係應該影相嘅時候做好出嚟嘅，即係你個曝光嘅。我哋調咧，通常就係會比較係一啲 highlights 嘅位啦，同埋一啲咧傾向即係叫做 shadow 嘅位。咁所以 mid-tone 嗰個層次咧，就考你現場嗰個曝光去影出嚟啦。咁所以打燈啊呢啲嘢咧，全部都係 cover 喺你中間嘅 mid-tone 嘅範圍。咁所以咧，我純粹睇呢一張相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望落去啊，即係個 contrast 好大啦。亦都係好似好光喎，佢即係佢高光嘅位置啊，跟住又顯得佢呢啲位好似好黑喎，但係其實成張相並唔係你想象中咁樣。呢張相咧望落去咧，嗰個範圍層次咧又好似闊咗好多啦，因為呢張相咧嗰個顏色咧係比較平均，成張相比較平均，即係個對比冇話去到頭先嗰啲，即係個極端嘅對比。OK， 你可以睇下呢張相又係啦，比較接近最光嘅就係呢一度啦，係嘛？成張相最光係呢一堆㗎啦，其實係再多啲嘅就係可能係輕微局部喺佢嘅身上嘅一啲 highlights， 有一啲 highlights 係都比較光嘅。OK， 咁但係嗰啲我哋唔會去考慮太多嗰一 part 嘅嘢，因為一定要整體成張相去睇啊。OK， 咁即係話喺你張相去刺激你眼球咧，大部分嘅最高光嘅位咧，其實一樣啦，徘徊喺6、7、8裏邊啦。咁啊，其實簡單講咧，成個人由頭到尾都係 under 嘅。就算呢一個 background 啊，呢個 background 本身都係白色牆嚟嘅啫嘛。白色牆影出嚟完全唔係正確曝光，就係要將佢成個 background 都 under。我哋就用曝光，即係用閃光燈嘅曝光距離去創造光同埋暗，呢一個係考驗你嘅對 inverse square law 嘅認識啦。同埋用唔同嘅 modifier 啦，因為 modifier 都會影響得到光嘅分佈啦。跟住再考驗下你到底應該選擇一個乜嘢色嘅背景啦。跟住再考驗你到底佢應該選擇一條乜嘢顏色嘅衫或者物料，去令到產生呢一個和諧感咧。即係例如佢而家係着一套好深嘅紫色裙咁樣，個結果又可能唔係咁。佢着一條全紅色鮮紅嘅，更加唔係咁。所以其實你有太多嘢喺一張相入邊度需要考慮，但係嗰個最多都係影響顏色啫。今日講嘅係一個曝光，你會睇到一樣啦。成張相其實冇咩叫做邊一個位置係一定叫做準確曝光、準確曝光。當然我哋最尾要考慮嘅就係個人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好想考慮到底曝光正唔正確咧，你一定要考慮個人先嘅。咁你會睇到咯，嚟嚟去去個人物嗰個曝光嘅位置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喺呢一堆裏邊。再睇呢一張都係。因為呢邊面係 under 噶嘛，成塊面其實半邊面都係暗咗噶嘛。OK， 我哋唔係睇嗰啲位，我哋大概係睇人皮膚嘅 mid-tone 位。
OK， 同埋可以輕微睇埋佢一啲偏向 highlights 嘅位，大概喺邊一度。再下一張冇咁刺激嘅，望落去係柔和好多嘅。簡單講咧，你睇下成張相其實都係將啲 detail 擺翻晒喺中間，係好平均嘅，唔會有左右兩邊高咗出嚟。左右兩邊高咗出嚟咧，個對比度係好大嘅。所以你而家望呢一張相咧，佢嗰個對比度係好柔和嘅，係冇乜嘅。全部一啲 details 咧，全部逼晒個 mid tone嗰度。見到成個 background 就係 mid tone啦，係嘛？咁當然張相係咪完全冇對比咧？梗係唔係啦，只不過對比嘅範圍細啫嘛，係嘛？喺個頭度嘛，見到頭髮夠黑啦，但係其實你睇下個 pixels 佔嘅嘢係好少嘅啫嘛。跟住你睇下個樣係比較白嘅，係嘛？所以其實你睇下呢個咁白，距離呢個咁黑有對比嘅喎，個對比都唔少嘅，只不過係喺局部畫面局部裏邊。咁你話啦，你攞住一個 histogram， 你估唔估得到到底呢張相叫做啱定唔啱咧？你睇呢個 histogram 根本冇可能睇到嘅，加上你喺一個即係叫做相機入邊展示俾你睇個 histogram 咁細，你點會睇到？即係嗰個 detail 喺裏邊咧，你唔會睇到嘅。所以坦白講，呢個 histogram 係唔需要睇嘅，真係唔需要睇。皮膚我哋望落去咧，佢係真係偏到係真係叫做白嘅皮膚。咁但係咧，大概去到個位咧，都係去到鬆9左右嘅位置嘅啫，唔會無啦啦變咗死白嘅。好重要嘅有一樣嘢概念，大家一定要了解嘅咧，就係顏色咧係需要一隻色拼落另外一隻色，你先分得到佢係光定係暗，佢係 saturate 定係唔 saturate。有時單一隻色望落去嘅時候咧，即係例如我所有嘢黑晒，我俾呢一個色你睇，即係我意思係類似咁，類似咁樣啦嚇。當你淨係睇呢一個顏色嘅時候咧，當你睇呢個色塊嘅時候咧，你係冇一個判斷性嘅，到底佢係 saturate 定唔 saturate， 到底佢係光啊定係暗，因為佢需要有另一個色托上嚟，你先會感受得到。即係 perfect pitch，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叫做絕對音準，叫做絕對音準啊！叮一下呢個音係 C 就 C， 係 A 就 A， 係呢個世界好少人可以即係準可以咁樣做到，但係有好多人咧可以彈一個 A 再彈一個 C， 就可以講俾你聽佢哋嘅音程爭幾遠。呢一個其實係相對一模一樣嘅啫。當我哋冇一個第二樣嘢去托上去做一個對比嘅時候咧，大部分人係冇辦法係即時感受得到，亦都講到俾你聽，到底佢係夠光定唔夠光，又或者到底佢係嗰個灰階啱唔啱，又或者叫做適唔適合啦。亦都又或者係到底佢個飽和度會唔會高過另外一個咧？咩叫高過另外一個咧？我呢個 background 已經係有一個啡色嚇，叫做咖啡色嘅 background。呢度有個綠色嘅裙，佢哋兩個個飽和度襯唔襯咧？夾唔夾咧？如果你獨立去睇嘅話咧，你係分唔到嘅。擺埋一齊你就分到啦。但係有啲人咧想執晒成張相，個天咧特別 vibrance 嘅，又或者咧係突然間啲草地咧好 vibrance 嘅，你唔識得減，又或者去到某一啲位嘅時候，個天本身灰灰地，你唔識得加翻些少 vibrance 上去，呢一個咪就係其實你係感受唔到。就算有對比拼埋一齊，你都感受唔到。你就唔好諗住啲數據可以答到你啲乜嘢，因為呢一啲嘢唔係數據講俾你聽嘅，係人嘅自身嘅感官感受出嚟嘅。OK， 如果我喺呢一張相嗰度試下喺個高光位咁樣拉落嚟，你會覺得成張相咧係真係暗咗，係暗咗，就係似我哋即係你當喺屋企啊，埲牆嗰度有幅畫，你屋企盞燈冇着，即係你廳燈冇着燈。即係翻屋企行入屋，你見到幅畫係咁，但係當你着燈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呈現翻呢一個俾你 ，exactly 係嗰種感覺嚟嘅。OK， 咁但係咧，我而家試下唔喺呢個最高光位嗰度拉落嚟，我試下喺 mid tone 呢個位度拉落嚟，高光仍然係最光嗰一點，最黑仍然係最黑嗰一點，但係我喺中間度壓落去。
會變成乜嘢？中間嘅灰位對比拉得更加大，喺佢中間所有嘅 mid-tone 嘅 contrast 都會變得更加大。咁呢一個叫做有曝光準確定唔準確呢？冇嘅喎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感官改變咗，你中間嘅灰調大家嘅關係改變咗。相反，我喺中間度逼出嚟咧，即係向外光啲，就變咗咧光暗嗰個對比咧，某程度上啊係少咗。咁咩叫做啱定唔啱咧？咁樣啱定係唔啱咧？咁樣係啱定唔啱咧？可以講兩個都得，甚至係我自己 original 嗰個都得，因為呢個係我揀噶嘛。咁所以係冇一樣嘢係講到俾你聽一定得，又或者唔得。OK， 好啦 ，studio 嗰啲相睇咗好多張啦，我哋試下睇自然光嘅相。我相信好多朋友就影自然光，你發覺影自然光呢，嗰個 histogram 好多時都會係一堆嘢，好明顯就咁睇呢一張相，咪就係冇乜黑位咯。我就咁睇都睇得到啦，係嘛？呢張相冇乜黑位，成張相都好光猛。OK， 咁但係又代表到啲乜嘢呢？代表唔到啲乜嘢嘅其實。反而我哋又繼續好似頭先個 concept 啦，我哋睇下人物嘅皮膚啊。人物嘅皮膚咧，繼續都係維持喺678裏邊夠噶啦。如果你真係好想用一啲叫做數據啊、圖表啊，去講到俾你聽，你嗰張相叫做個人物叫夠光定唔夠光，你可以攞呢一個做一個最基礎嘅一個諗法先咯。因為你影嘅時候，你唔會睇到到底嗰一點喺邊嘅。坦白講，我翻咗嚟呢個 Capture One，我咁樣就知道啫。如果唔係，你點樣知道啊？係嘛 ？OK， 咁所以我頭先一開始已經講啦，你繼續判斷唔到係因為你影得少。你影得少之餘，你更加唔會入咗去之後，慢慢睇下自己嗰張相。因為咩叫睇自己張相啊？好似而家咁咯，你睇下自己嗰啲曝光到底係點樣處理嘅？唔係就咁望啊，靚定唔靚，靚定唔靚，靚定唔靚咁樣。唔係啊，你咁樣睇幾多百次，其實你都係冇增值過嘅。呢張相呢個感覺呢，有啲似打咗燈，因為呢個感覺嘅對比度大咗，即係個對比。但係嗰個對比當然唔係頭先 studio 咁樣啦，因為呢度後邊好多嘢啊嘛，所以呢，你喺個 histogram 裏邊呢，一定係即係好豐富嘅，繼續都係嗰一堆嘢咯。我哋試下睇下個女仔塊面係打咗反光板，所以咧佢皮膚嘅質感唔同咗。嗱，記得啦，當我哋好似可唔可以即係唔打板啊？又點解先需要打板啊？其實好難講嘅。你對某一啲嘢有多少少要求嘅時候，你就發現係有啲唔同嘅啦，都幾大唔同添嘅。唔打板嘅。打板嘅 ，OK， 但係冇話任何情況你都可以打到板，又或者係適合打板嘅 ，OK。但係點都好啦，你而家望落去個人嘅對比度增加咗，但係我哋繼續都係啦，睇人物嘅皮膚啦 ，highlights 啦，其實咪又係喺大概喺678裏邊，係嘛？即係平均數咪就係7同埋8裏邊啦 ，OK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都要睇翻你自己。影出嚟嘅時候，你想佢光定係想佢暗？你要留意一下後邊個背景咧，永遠影咗出嚟嗰個感覺咧，就好似希望暗過個主角，但係我用自然光係好難做到呢一樣嘢嘅，係難嘅。如果我喺戶外打閃光燈，就好輕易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啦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朋友咧可能仲未理解，我喺戶外明明夠光嘅，太陽都好理想嘅。點解要打燈？就係因為我想將個人同個背景嗰個曝光分開咯。因為而家人同背景仲可以點樣啊？最多打反光板，個反光板冇乜力嘅啫喎，係咪先？咁冇可能同個太陽去對抗嘅喎。個太陽光你話你塊板咪乾咯，即係你塊板最多係一啲好輕微嘅微調，即係叫做打準啲，打得冇咁準，咪暗啲咯。即係嗱，呢一啲嘢去做一啲好輕微嘅微調，同我哋打燈咧冇乜直接關係嘅。OK， 咁但係自然光有自然光嘅好睇，但係如果你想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嘅前邊嗰啲，我想個背景暗啲喎，啱咪影 under 啲咯。但係自然光點樣影 under 啲？你自然光 under 啲，啱啊，個人都 under 啲咯。
因為佢齊上齊落噶嘛。OK， 你好難真係遇到咁啱嗰條太陽光就真係淨係照到個人，跟住又照唔到個背景，咁你咪可以就個太陽有幾光而 under 咗你個背景咯。嗱，呢啲係好冇得自己控制嘅嘢嚟嘅，所以你一張相到底夠光唔夠光，夠光唔夠光呢？其實全部都係一個感官感受，同埋係一個攝影師嘅創作嘅一部分嚟嘅。我哋再睇多一張嘅，都係同一輯相，呢張就真係暗啦，暗呢就係特登嘅喎，因為就係想營造到嗰個背光感覺。我哋睇下到底即係呢個主角啊。呢個所謂嘅曝光嘅皮膚嘅範圍，咪又係喺嗰個位。我哋睇下呢一張嘅 histogram， 係嘛？個背景好明顯就幾暗下啦。點解可以影到咁暗呢？首先呢張相呢係換咗個天，但係我換個天，我換唔到後邊啲石頭，換唔到個海噶嘛。OK， 所以先唔好理嗰個天，因為當時個天空嘅雲層嘅層次冇咁靚，所以先要換。OK， 咁但係呢個海同埋啲石嘅山呢，石頭呢，成個黑沙灘呢，黑沙灘本身呢啲黑嘅啦。OK， 因為呢張相係正午嘅時間影嘅。OK， 個海呢，個海真係暗咗好多喎。咁即係話喺呢張相入邊呢，我哋係特登影暗咗好多，跟住再加一支強烈嘅閃光燈，就令到個人同個背景個曝光分開咗。咁所以呢，我哋有時諗正確曝光，你張相入邊應該總有啲位需要正確曝光，可能就係人嗰塊面，因為可能你有時你影嘅時候，個人都唔一定要正確曝光噶嘛。我陣間再揾多張相俾大家參考，個人唔一定要正確曝光噶嘛。OK， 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參考成張相都係 under， 但係咧個人嘅皮膚咧，咪又係喺呢啲位，係嘛？咪又係喺6、7、8裏邊咯。所以其實只要你閃光燈曝光準確，個人基本上你唔會走嘅。即係嗰個，除非你望落去，哇爆晒你都睇唔到啊，或者暗晒你都睇唔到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只要你影多幾輯相啊，唔需要你真係影100輯咁樣啊。你影得多幾輯，你自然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啦，因為你感覺出嚟嘅呢啲嘢係。呢一張相咧係特登營造咧個主角咧係 under 嘅嗰塊面，個閃光燈咧特登係擺喺後邊度打出嚟嘅。咁我哋睇到 highlights 嘅位咧，都仲未係即係去到哇望落去死白喎，好白喎。咁當然有好白嘅位嘅，但係最多都係頂盡咪去到9咯。咁但係就算係有啲白位都好啦，我覺得都唔係咁緊要嘅，因為實在太少啦嗰個範圍。咁啊加上係一個對比之下咧，個人物其實根本全部處於 under 嘅。完全係喺個中寬以下，仲要係大概呢啲喺即係個鬆4同埋5徘徊喺嗰個裏邊，成個人其實係 under 嘅，只不過係用一個 highlight 去勾翻佢，但係呢個 highlight 就未至於去到淨係一個發燈啊，淨係勾條線啊咁誇張。呢個係考你打燈嘅能力，同埋考你現場嗰個環境到底吸幾多光。我諗現場應該要暗幾多啊？其實坦白講咧，冇一定嘅，好弱略咁俾一個 tips 大家咯，暗1級半2級咯。嗱，千祈唔好死記啊！呢啲冇得死記嘅，因為你睇住唔同嘅嘢去決定噶嘛。你個 background under 4級我都試過㗎，即係都會㗎。呢啲好難講㗎。我哋又翻室內啦，一樣好似頭先嘅有一張有啲似，係嘛？可以講風格有啲類似啦，咁但係咧左邊嗰張好似影暗咗，右邊嗰張咧係光咗，你可以咁諗嘅。咁但係有冇話呢張叫啱，呢張唔啱，又或者呢張啱，呢一張唔啱，會唔會咁咧？係唔會嘅，喺我角度係感覺嚟噶嘛，都係 OK。我又試下俾大家睇，如果我係呢一張相，我就成個高光撳低啲，咁樣得唔得㗎？
對我嚟講咧，我嘅感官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好得。咁但係咧，你再進一步諗多少少啦，我應該要考慮我印喺啲咩上邊。如果係攞嚟打印嘅話咧，可能印喺某一啲嘅紙張上邊咧，我可能真係需要撳低啲先攞去印，就會印多少少嘅 details。又或嗰張紙白得滯嘅話咧，我就應該要撳低啲，因為佢張紙質本身白啊。OK， 咁所以咧好多唔同嘅情況係需要分，即係咯去控制。就好似我以前做設計嘅時候，某一啲相片、某一啲嘢係印喺報紙嘅，同埋印喺雜誌嘅粉紙嘅，哇，唔一樣嘅喎。我哋需要調校喎嗰啲嘢。OK， 咁而家真係我相信就少咗人去理會呢一方面嘅嘢啦。咁但係唔緊要，總之所有嘢其實都要憑感覺。首先要憑感覺。OK，當你感覺出現咗嘅時候，先慢慢再揾少少啊，可能呢啲數據你望下咯，你望下嚟嚟去去，翻轉頭咪又係咁，佢皮膚白啲，咪又係喺個鬆裏邊。其實係因為啲嘢係需要托出嚟，你先比較噶嘛。係因為整體上呢張相所有嘢都比較光，同埋比較平均，所以望落去佢係好似特別光。記住咯，好似特別光。OK， 喺我嘅作品裏邊咧，呢類嘅相唔多，就係想俾大家睇下呢個主角嗰塊面，你睇下暗得幾緊要。我一路掃上去下巴嗰度，去到個嘴，去到個鼻，我試下推上去佢個 highlights 嘅位，去到啊，真係比較光嘅 highlights 嘅位嘅時候啊，先係我哋頭先叫做喺 studio 入邊嘅曝光正確。喺呢張相入邊 highlights 先可以達到呢個區域。咁即係話呢一張相咧，根本本身就係 under， 你一定要用 under 嘅曝光去欣賞呢一個味道。咁所以其實呢啲嘢咪就係邊有得講㗎？我哋試下將呢一張相咧變做黑白，黑白望落去咧，好似即係統一啲，大家比較容易睇啲。顏色嘅嘢咧，好似即係容易俾大家有一種錯覺，光啲喎，暗啲喎，係嘛？咁但係呢一張相好明顯，你睇下個灰階嘅時候咧，佢塊面係全部黑晒嘅。所以一張相曝光叫做啊，我張相光咗定暗咗？我張相光咗定暗咗？冇人答到你。唯一嘅咧就係你自己去答你自己啦。你影完之後唔睇相、唔 check 相、唔執相，影100輯，1年、2年、3年，你係分唔到嘅呢一樣嘢。尤其是你喺大部分情況之下，你都係影緊自然光嘅時候，你更加分唔到，因為自然光咧，風景啦、前景啦、最前面嘅可能主角啦，其實佢哋吸緊嘅光可能係唔一樣，有啲會光啲，有啲會暗啲。咁到底你就得邊一樣呢？咁到底邊一樣嘢曝光正確呢？邊一樣嘢曝光唔正確呢？你影得太多戶外呢，可能會令到你反而係唔識得判斷。咁所以呢一樣嘢呢，我只能夠講啦，你要訓練自己多啲啦，同埋咧學習，唯一嘅渠道學習。如果你係中意打閃光燈嘅人像嘅話，更加需要分開學習。Studio 就 studio 嘅 lighting 係需要學嘅，但係你戶外，但係又要打燈嘅話呢，你都更加需要先學 studio lighting， 跟住你再學戶外嘅 lighting。你會更加知道自己應該係做緊啲乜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太多嘢都好似類似啦，係咯，感覺類似啦，感覺差唔多啫。我 studio 唔使噶啦，我好少影 studio 嘅。其實係唔代表你唔需要學 studio lighting 嘅。我哋叫做室內學習 lighting 咧，係只不過講俾大家聽，喺一啲冇干擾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去了解呢個光線嘅本質同埋特性，而唔係叫大家你要學喺 studio 影相，要喺 studio 嘅模式咁樣影相，係因為我哋出到戶外，我哋係判斷唔到嘅。其實
希望咧呢個少少嘅分享咧，可以令到大家有多少嘅啟發。希望大家咧用多啲感覺感受去影相，用多啲感覺感受去判斷。過幾日就聖誕節啦，提早同大家講聲聖誕快樂先，我哋下次再分享啦。